1號戒備信號仍然生效，颱風羅莎集結喺本港東南偏南270公里，晚間會考慮係咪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喺下晝時間咧，颱風羅莎嘅移動速度係有減慢嘅。嗱，按照現時嘅預測路徑咧，羅莎咧會係喺今晚至到聽朝早咧，會係喺香港嘅南邊，大概係250公里咧，係至到300公里啊，處徘徊嘅。嗱，所以咧佢咧係對香港咧係仍然有威脅。嗱，天文台咧會係視乎本地嘅風力變化，係考慮係咪需要喺今晚晚間嘅時間發出3號強風信號嘅。天文台又話，同羅莎相關嘅雨帶逐漸靠近珠江口，今晚同埋聽日會有幾陣驟雨，到下星期中天氣將會好轉。